錢嘉樂細個就喺北角健康村生活，喺我身後邊呢，就係健康村，我曾經喺棟大廈嗰度住過啦。成長階段佢同阿哥錢小豪直頭係糖黐豆。我哋兩個好 close 啊，讀同一個學校，係啦。你爬山我又爬山，係啦。你養龜我又養龜，係啦。即係後期去賽車我又賽車，去拍戲我又拍戲，乜都跟足阿哥做，連國術都係跟阿哥一齊去學。3年班到已經收咗我哋做徒弟啦。係啊，喺打遍我覺得大無敵手嘅。兩兄弟學完2招大聖劈掛，直頭將成條街當咗做自己嘅木人行。一路行上健康村嘅路牌嘅鐵柱啊！咁啊，當年咧，我師傅教我哋咧，要練到個橋手好硬淨。由呢條路開始，一路咧見到路牌就打啦。我哋行到上嚟翻村嗰條路咧，係冇一個路牌咧係正嘅，全部都係彎彎曲曲嘅。阿哥錢小豪13、14歲嘅時候已經發育，生得高大靚仔，仲打埋擂台，嗰個 package 簡直冇得輸。但係錢嘉樂呢，佢出名坐唔定，一打開書就靈魂出竅。坐喺度咧睇住本書咧，我哋唔夠10零分鐘就會瞌眼瞓嘅。入過名校英文小學，你英文聽到好似外星語咁，課都爆尾。5年班咧，我係讀咗3年都升唔到班嘅，因為我哋細個已經讀高主教。你英文唔得咧，你所有科你都唔識。後尾我5年班，我阿媽都要揾咗一間中文小學俾我。人生第一次學識認命，就係有一日突然間有幾個女同學主動圍埋嚟。咁佢讀我高一班，咧我就嗰陣時未成型啦，又矮得咁樣啦，佢戴眼鏡又近視又蒙眼咁啊。心諗今次仲唔行正桃花運？點知人哋開聲第一句係：你幾錢一話哇！我咁靚仔嘅咩？你哥哥係咩？你阿哥叫咩名啊？同一條起跑線，阿哥15歲已經入邵氏，仲俾大導演張徹揀咗做契仔。估唔到我考入邵氏咧，即冇幾耐就可以拍到張徹嘅電影。阿哥真正擁有主角命，準備做未來嘅頂流男神。呢一刻嘅錢嘉樂呢，佢竟然俾一班靚妹仔去欺凌。我係咪而家啲女仔咁惡嘅？